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，而家差唔多係朝頭早嘅11點鐘啦。咁豬仔處理咗一啲公務呢，就即刻介紹今日第一隻嘅推介。咁今日係禮拜二啦，唔知今個禮拜打唔打風呢？嚇？應該就好似唔打喎，聽聞。好啦，咁打工仔一定好失望啦。唔緊要，咁豬仔呢就拍片陪住你哋。咁嗱，呢一隻呢就係一隻精工嘅五仔 Sport 啊，呢個都係舊 logo 啊，盾牌 logo 嘅。咁一隻軍標仔咧就琴日就介紹咗隻66嘅軍標仔啦。咁但係呢隻標咧都有啲軍味喎嚇，都係一隻阿拉伯數目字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係呢個 Seiko 嘅自動機械錶盾牌。拉近少少個鏡頭先，咁你見到佢Seiko 個字咧，同埋個盾牌都係做咗字釘嘅，特製嘅字釘。今次阿拉伯數目字咧就係做咗絲印嘅。跟住外面咧就有個內影邊框嘅黑度，咁時分秒針加埋黑度咧都係有夜光嘅。我一齊嚟睇下個夜光先嚇，應該都幾光嘅。係啦，時分秒針加埋黑度咧都係有夜光嘅，阿拉伯字就冇夜光嘅。框住夜光俾大家睇下先，都幾光亮喎。咁再加上咗咧佢個秒針頭咧做咗紅色嘅秒針頭嘅嚇，做咗紅色嘅秒針頭。咁用咗礦物嘅水晶玻璃錶面啦嚇，咁呢個礦物水晶玻璃錶面都幾清喎。雖然佢係一隻舊裝嘅精工咋，尋日就介紹一隻新裝嘅精工啦嚇，新 logo 嘅精工，今次介紹舊裝嘅。咁寫住 automatic 啦，23石啦，23 joules 啦，同埋呢個100M 嘅防水啊，100米防水23石。係啦 ，automatic。咁呢隻係咩機芯呢？7S 嘅36機芯啊，一隻舊裝通常都用 7S 啊4R 機㗎啦，7S 會比較多啲添，一隻舊盾牌嘅五仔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見到6、7點附近呢個位置寫住 Made in Japan 嘅喎嚇，日本製造嘅。豬仔今日介紹一隻係咁右邊位置呢就有呢個星期日曆槍啦，做咗黑盤白字，都清晰睇得到喎，佢唔算太細隻啊，一個都清晰睇得到嘅。咁星期日就轉咗紅色啦，襯翻個紅色秒針頭嘅，平時就係黑底白字嘅。咁標冠位置就擺咗喺3點位啦，做咗一個拉推罐嘅。呢隻錶做100M 嘅防水啦，頭先講過啦。咁呢隻錶試下剔起先。7S 機芯冇停秒嘅嚇，冇停秒功能嘅。咁跟住咧，我試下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咁校到6點零鐘附近呢啲位置咧，我哋校埋個星期日曆槍試一試先，睇下個手感。呢個標冠幾好喎，好貼啊裝得。向下轉動，校星期。校星期都有嗒嗒聲個感覺嘅個手感，一格一格跳嘅。咁校英文就跳英文啦，校中東文就跳中東文啦。咁我估大家都係睇英文比較多噶啦。向上轉動，校星期，校幾多號？咁都係有嗒嗒聲嘅手感嘅，但係就冇嗒嗒聲，但係有嗒嗒聲一格一格跳個手感嘅。好啦，校完晒之後撳翻落去一個拉推罐，我試下冇虛位先剔起佢。完全冇虛位㗎，啲軍標仔咧，大家留意下，裝得好貼嘅，同埋咧佢通常呢個位置咧，佢都好粗身嘅嚇，好貼嘅。咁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啦嚇。好啦，呢個標圈咧，佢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啦，個標圈咧就做咗拉絲不鏽鋼㗎嚇，全不鏽鋼，但係做咗拉絲花紋嘅。咁但係側邊呢度有一行咧，就見到呢度有一行咧，就做咗光身嘅。跟住延伸到錶腳同錶殼呢一級咧，都係做咗拉絲花紋嘅。咁殼邊側邊部分咧就做咗光身嘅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如果呢度做埋拉絲咧就更加好。不過咧佢選擇咗做光身。好，錶帶方面亦都係做咗一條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啊嚇。通常舊裝精工五仔好多時都係鋼片帶啦，咁但係呢個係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嚟嘅，都幾紮實嘅條錶帶。好啦，跟住咧用咗個 double lock 嘅錶扣，咁上面都有一個 Seiko 嘅嘜頭喺度啦，摸落去凹凸凸嘅。打開之後咧，做咗呢個銀色光身嘅薄橋。好啦，睇埋個錶底先。錶底咧就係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啊，寫住10個巴嘅防水啦嚇，跟住咧寫住咗呢個23石啦嚇，23石喺度啦，寫住 Japan 啦，係啦，跟住咧最重要3個字
Made in Japan 係啦，寫住咗喺個標底個玻璃嗰度嘅 7S36嘅機芯，咁唔係花咗喺一個膠膜喺度，豬仔未搣嘅。咁啊，中間做咗全透視啦。好，反翻過嚟先嗱，呢隻軍標仔咧就比琴日我介紹嗰隻新五仔 logo 咧大隻一啲嘅，舊 logo 咧就少見一啲添，仲要係 MIJ 版啊。Made in Japan 版就更加少。嗱，呢隻錶咧唔係唔常見嘅，都有錶鋪會有嘅。但係咧係咪 MIJ 版咧就少啲，係啦，唔係冇，少啲嚇。咁豬仔今日介紹呢隻咧就係 MIJ 版啊，Made in Japan 啊，日本製造啊。好啦，咁啊呢隻錶咧個錶徑啦，想同大家講42M 嘅個 spec 就寫，我哋一齊嚟度一度睇下佢係咪42M 嘅錶徑，厚度咧就12mm 嘅，係啦，度出嚟就42M 嘅厚度。就11.9mm， 咁個甩 to 甩咧就係49嘅嚇，49嘅。好啦，試下戴上俾大家睇咩感覺先。都有啲手感啊，成隻錶唔係話輕飄飄咁嘅，都幾靚仔啊，清清地。成個錶面咧其實好豐富嘅，因為佢除咗12阿拉伯數目字嗰啲刻度之外咧，另外咧仲有裡面仲有一行細字嘅。好啦，咁啊嗱呢隻錶咧，豬仔推介幾錢咧？嗱 Made in Japan 嘅版本啊，日本製造版本會貴少少，輕微貴啲啲，係啊。咁但係咧有啲錶迷咧，我知道佢唔介意貴，輕微貴啲啲咧就中意日本版嘅。咁所以豬仔刻意揾咗日本版翻嚟介紹俾大家。咁呢一隻咧就係精工舊裝五仔 logo 啦嚇，7S36嘅機芯，日本製造，豬仔推介1150蚊嚇，1150蚊嚇，1150。咁如果中意隻錶嘅錶迷咧，嗱出面應該大概賣緊1500-1600蚊啦。Conno 我前排見過客帶住我問佢，佢話喺外國網站買1500-1600蚊到啦，連埋運費。咁啊豬仔揾到翻嚟啦，就仲要係 Made in Japan 版添，係1150蚊啫。咁如果中意舊 logo 呢隻軍錶仔咧嚇，咁啊1150蚊42M 嘅錶徑嚇，咁就可以喺呢個封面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 WhatsApp 俾豬仔就得啦，打俾豬仔都得。話俾我聽你中意手錶，想喺佐敦點攞定荔枝角點攞，好冇？咁豬仔咧有一隻現貨嘅，咁應該星期4、5到會有多3隻翻嘅，總共4隻係啦。咁如果中意隻錶嘅就唔好錯過我嘅推介啦。咁啊盡快揾豬仔啦，好冇？希望你中意1150蚊嘅精工五仔 Sport 係啦。最後俾個近鏡大家睇下，如果中意條片嘅錶迷，記得俾個 like 讚下豬仔啊！豬仔每日都好努力咁介紹唔同類型嘅筍錶俾你哋。如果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啦，好冇？咁啊睇下啦，其實咧佢做呢個做得好好啊，有個內鷹邊框嗰級咧，成隻錶立體咗好多嚇。咁希望你中意我嘅推介，拜拜。